好多時候，我哋會不自覺咁將信仰嘅核心投射到某啲外在嘅形式或者儀式之上。我哋可能口口聲聲咁講聖殿，聖殿，以為咁樣就能夠確保我哋同神嘅關係穩固。但係，你有冇諗過，神真正想從我哋身上睇到嘅，究竟係乜嘢呢？呢個問題，可能比我哋想象中更為深遠，值得我哋用心去探索。今日，我哋將會從一本古老而充滿智慧嘅書卷，耶利米書之中，發掘一個對我哋生命至關重要嘅信息。喺耶利米書7章3節，聖經好清楚咁樣教導我哋，你們改正行動作為。呢一句說話，唔係神嚴苛嘅指責，而係佢對我哋一份最深切、最溫柔嘅引導同期待，期望我哋能成為更好嘅自己。神從來都唔係要我哋淨係停留喺表面嘅敬拜，或者將信仰當作口頭禪。佢真正渴望嘅，係我哋發自內心嘅改變，係我哋嘅生命能夠透過真實嘅行為，去榮耀佢嘅名。因為真愛，我哋先會被感動，願意真誠咁去反思，去悔改，去修正我哋生活上嘅不足。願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活出神所喜悅、充滿恩典同力量嘅生命，將愛帶俾身邊嘅每一個人。